平時我哋講嘅三杯咧就麻油、豉油同埋料酒噶。咁今次咧我加多一樣嘢，就係鎮江香醋啦，所以就叫四杯排骨。嗱，我講講材料，我就買咗900g比較幼細條嘅小排啦。嗱，咁嗰個份量同埋排骨嘅大細咧，都會影響我哋嗰、那個炆煮嘅時間噶。啲排骨咧，我就會跟佢嗰個骨節切開。我另外有400g嘅迷你薯仔啦，就將佢切半。150g嘅小青瓜，切滾都快。400g 嘅新鮮菠蘿，將佢切粒啦。用到2汤匙嘅薑蓉啦，同埋2汤匙嘅蒜蓉。好啦，可以開鍋啦。我就會用大火加入60ml 嘅麻油，油熱。爆香蒜蓉同埋薑蓉，30秒到，跟住加入排骨同埋薯仔，大火炒佢10分鐘，60ml 嘅花邊小慶酒。60ml 嘅生抽，60ml 嘅鎮江香醋，3汤匙嘅蜜糖，跟住將佢攪勻。個醬汁滾起啦，就轉中火，冚住佢燜10分鐘。我已經聞到好香啦。嗱，將佢轉大火，然後加入呢個菠蘿，炒2分鐘。跟住加入青瓜。再兜勻1分鐘，咁就做好呢一個四杯排骨啦。